做咩啊，小美？你係咪扮緊啲漫畫家喺度通宵趕稿啊？我梗係唔會咁啦。遲啲幼稚園有個遊藝會，我會參加戲劇嘅演出，而家記緊對白啊。西遊記個故事講乜嘢㗎？係講一個叫三藏法師嘅和尚帶住一隻馬騮豬同埋河童一齊去取西經嘅故事啊。係咁，你做咩角色啊？係咪水蛭啊？梗係唔係做水蛭啦，我做嘅角色就係三藏法師。咁樣都幾得意喎。不過咩啊？我成日都好驚會喺啲觀眾面前唔記得對白啊。小美啊，好啦，我哋3個一於陪你練習啦。只要練習多啲，習慣咗角色嘅話咧，到時就唔會怯場噶啦。健太，你嘅提議有時都唔錯嘅。咩話？淨係有時咋？係咁，我哋即刻開始練習啦。我嚟啦！一隻由石頭爆出嚟嘅馬騮，佢名叫做小二悟空。佢亂衝亂撞，周圍去偷嘢食，佢中意喺啲牆嗰度塗鴉，做咗好多唔同嘅壞事，終於激嬲咗如來佛祖。佛祖決定要出手教訓佢啦。佛祖將到處搗亂嘅小二悟空困咗喺大石山下邊。另一方面，好嘛，我就係主角嚟啦。劇本裏邊都冇呢個對白嘅。三藏先生，你終於到咗啦。我嚟呢度究竟要做乜嘢噶？你叫我媽？做乜嘢啊，小美？而家仲做緊戲噶噃。做咩啊？我今日請咗一個好特別嘅嘉賓嚟客串啦。點解有長頸鹿？佢唔係長頸鹿，佢係松本先生啊。松本先生？點解咁噶？德行之光嚟噶。太好啦，今日都可以沐浴喺德行之光下。松本先生叫我哋快啲演埋呢一出話劇佢喎。不過我間房入面有長頸鹿喎，我做邊可以鎮定喎？我都話咗佢唔係長頸鹿嚟咯。佢係松本先生嚟噶。松本先生，好慘你呢個人啊！咁冇辦法啦。喂，我哋由頭排練多次。由頭練多次。係啊，話時話啦，我真係好想知道究竟點解每次玩親啲咩遊戲都係小二你做主角嘅？因為我天生就係一個主角嚟啦。究竟係由邊個決定噶？係魔鏡。你話咩話？係由魔鏡嚟決定喺動物橫丁裏面究竟邊個最適合做主角啊？佢就係小二啦。冇啲咁嘅事啊，係我啊，我都適合噶。講啦，快啲講啦！唔好咁啊！你哋唔好打交啦。好似有麻煩喎。我有個提議，不如我哋就用抽籤嚟到決定做咩角色咧？抽籤。係啦，新平先生你都抽啊？咁係咩意思啊，小美小姐？如果出劇冇咗我嘅參與，就等於動物橫丁冇咗我山平一樣啊！係啦，點解小美可以唔使抽籤噶？因為我一定做三藏法師咯。你哋幾個乜唔係諗住幫我練習嘅咩？乜係咩？要幫你練咩？好啦，大家準備好未？準備！我我應該由邊段開始啦？咁好啦，唔好瞓覺啊！唉，等到我差啲瞓着咗啊！觀音菩薩同我講，佢話最近呢度發生咗瘟疫，令到大家都好煩惱，所以你要去一次天竺求一本稀有經書翻嚟消災解難。旅途上可能會有危險，帶多幾個人去幫手。帶幾個人？嘿，Come on，三藏。落地，你好，我係沙僧叫悟淨小兒，我就係豬八戒悟能醫生，仲有我就係主角健太悟空，冇事真係好健太啊！今次就俾你做一次主角咁多啦。好啦，係咁，我哋而家就出發去天竺取西經。
真係好神奇啊！健太做主角，唔知紀委遠行嘅兄弟，可唔可以放下我呢？我整傷咗隻腳，行唔到路。隻腳傷咗一定係好痛噶啦。悟空，你孭佢去目的地啦。點解要我孭佢？叫佢坐上隻馬度咪得咯。我已經孭咗好多嘢，冇多餘位噶啦。三藏落馬咪得咯。你喺度講乜嘢啊？要照住劇本嘅對白嚟講先至得噶嘛。切，係咁冇辦法啦。上嚟啦。吓，真係好啊，唔該晒。啊，佢似乎唔係一個好人嚟喎。佢咁做一定有企圖。咩話？唔通你係壞人你？你究竟喺度做咩？快啲停啊！好痛，我知道啦。唔該你停手先啦。上嚟啦。辛苦你啦，不過你唔好再拋棄我喎。健太悟空先生。做咩啊？其實我係呢度好出名嘅邪惡妖魔嚟嘅。原來真係，我哋估中咗。耶！哈！我個名叫金角，佢就係我個細佬，個名叫銀角。你幾好嘛？咪住先啦，你快啲放翻悟空佢啊！只要佢向住呢個葫蘆回應我，咁樣佢就會被吸入葫蘆裏面。跟住過咗一晚之後，佢就會被融化，變成一壺好美味嘅濃湯噶啦。只要冇咗悟空，你哋就唔係我嘅手腳。今晚晚餐夠晒豐富，有和尚、馬、河童，仲有豬，係咪啊，銀角？你想食晒我哋幾個諗頭？我呢隻沙僧一啲都唔好味噶。我都係，再見啦！走咗，你呢個半頭快啲翻嚟！好啦，睇嚟都係時候要開餐啦。有我悟空喺度，你唔使自然亂嚟啊！搞錯啊！做戲啫喎，點解你真係打我㗎？咪講咁多啦，嚟啦！喂，金角、銀角，悟空，三藏師傅，大師兄，好犀利啊！已經冇事啦，啲壞人俾我哋收拾咗啦。而家要做嘅就係要準備今晚嘅晚餐馬肉刺身你話啊！咩話啊？啊，嗰個係金角，我頭先明明收拾咗佢噶。唔係啊，我而家只不過係一個普通嘅天竺，叫做村民甲，而小詩咧就係普通嘅村民月。係咁，呢度係？唔通呢度係？係啊，呢度就係天竺嚟啦！終於到咗啦！真係辛苦晒大家啦！嗱，呢本就係你想要嘅西經嚟啦！恭喜多謝你哋啊！可喜可賀，可喜可賀。喺幼稚園嘅表演應該冇問題啦。你表現得好好啊！你哋講咩喎？咁樣玩玩下又點算係練習喎？雖然你把口係咁講啫，不過你都玩得好開心噃。咁又係。係啦，小美小姐，山並先生，你啲係？你想唔想再玩多一次啊？你哋今次一定要俾我做翻次主角先得啊！小美，松本先生話下次都想做下主角喎。冇同我講笑啊！